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EasyVwrap Channel。好耐冇見啦，最近呢，因為常常呢想去大陸食嘢呢，都係食翻之前有拍過嘅餐廳，所以一直都冇機會出片。而咁啱上星期呢就出差完咗之後呢，就諗住食個飯啊，咁呢就揾到呢一間餐廳。餐廳嘅位置呢係非常方便嘅，佢就係喺老街站東門町嗰個玩樂城嘅3樓。餐廳呢係主打食順德菜嘅，咁佢哋最出名呢就係燒雞啦，同埋排骨。除此之外，佢哋都仲有啲特色菜，例如梅菜扣肉啊、蒸釀豆腐啊，同埋一啲海鮮啦，例如蒸生蠔啊、白灼蝦、扇貝等等。除咗一啲傳統嘅順德菜之外呢，佢哋都有一啲重慶嘅特色辣嘅小菜，例如毛血旺啦、辣椒炒肉同埋金湯酸菜魚。主食方面呢就偏向港式啦，就例如臘味排骨煲仔飯啊、三絲炒米粉同埋乾炒牛河嘅菜呢，佢哋都有好幾款。老火湯呢，佢哋都有5款可以俾大家選擇嘅。飲品方面呢，佢哋有3款係鮮榨嘅檸檬茶啦、酸梅湯啦，同埋百香果嘅檸檬茶。而其他飲品呢，例如可樂、雪碧、王老吉、啤酒呢啲，佢哋都有嘅。喺大眾點評裏邊呢，佢哋都有幾個餐可以俾大家揀嘅，例如2至3人餐啊、4至6人啊，或者8至10人嘅。咁因為今日呢，我哋就諗住輕食一下啦，咁所以我哋就冇特別嗌一個餐嘅。而大家如果嚟幫襯嘅話，都可以入一入大眾點評，咁去睇翻你哋自己心水嘅餐啦。如果係啱口味嘅，咁可以嗌佢呢個餐，應該都抵過就咁散叫嘅。拍片當日咧係閒日嘅3點鐘左右啦，所以咧餐廳真係冇乜其他食客嘅，好似包場一樣。佢哋都好多4人嘅座位卡位啦，都有幾張大台，環境都幾光猛啦，同埋都算乾淨嘅。我哋咧就叫咗佢哋嘅招牌燒雞啦，半隻，咁咧就有一隻雞髀啦，有隻雞翼啦，同埋雞胸斬件上嘅。外皮咧係燒得好金黃嘅，咁佢嘅肉咧就唔算話特別嫩滑，可接受，起碼唔算柴嘅。而佢嘅味道咧就唔會死鹹，都係 OK 嘅。以48蚊人仔嚟計嘅話咧係幾抵食嘅。呢一份呢，就係佢哋嘅半份嘅秘製排骨啦，有5件嘅，佢哋係用蜜糖嚟醃製啦，都48蚊係非常之多，有5件。雖然呢望落去呢條骨好似好大啦，但係其實佢肉同骨呢都好均勻嘅，所以就唔怕淨係得骨冇肉。而我亦都好想讚呢，就係佢燒得呢都好香口，嗰啲肉呢個邊邊呢係好脆嘅。而肉質咧都係好 juicy 啦，佢嘅蜜汁雖然用蜜糖啦，但係就唔會話好甜而好入味嘅。而餐廳咧，佢哋有一個 option 咧，就係燒雞拼排骨嘅，咁咧價錢就126蚊。咁我就問過餐廳，佢就話其實都係半份半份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睇翻佢哋半份都係48蚊，兩個加埋都唔使100蚊。咁所以我都係會建議大家好似我咁樣半份半份。如果你哋人少嘅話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叫做一個蒸釀豆腐啦。嚟到嘅時候呢，都嚇親我，因為好大碟，裏邊我計過呢，起碼有8至9件。而因為佢用瓦煲上啦，所以嚟到時候呢都係熱辣辣。而佢哋個醬汁呢都係調得好好嘅，我覺得如果佢配白飯呢係一流。而每一嚿豆腐裏邊呢都釀咗一嚿魚肉喺裏邊嘅，雖然唔係話好大嚿，但係配合埋個豆腐一齊食呢係好好味。以35蚊人仔有9件豆腐，我覺得係超抵食。主食方面呢，我就叫咗其中一個我最愛食嘅三絲炒米粉。嚟到呢，嚇親我，佢嘅份量呢係足夠4至6個人食，而佢嘅價錢呢係32蚊人仔。
我哋兩個係根本食唔晒，最後呢要打包差唔多一半呢返香港。味道方面呢係非常之夠鑊氣，同埋唔會好鹹，係值得一試嘅主食嚟嘅。最後呢埋單就係182蚊人仔啦。咁整體嚟講味道呢，我覺得 OK 嘅。而我覺得佢最好呢，就係佢哋每一樣嘢呢都係大份，所以我覺得係好抵食嘅。所以如果大家過開嚟深圳東門呢邊，又唔想食火鍋啊或者燒肉嗰啲，咁想食下啲小菜，都可以選擇嚟呢度試一試。今次嘅餐廳分享呢，影片呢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希望你哋都會喜歡我介紹多啲唔同嘅餐廳啦。因為其實深圳呢都有好多唔同嘅特色餐廳嘅，唔係淨係得火鍋啊、燒肉放題啊，或者海鮮自助放題呢一類嘅餐廳。咁啊，當係俾多一個選擇大家去試下啦。如果喜歡我呢條片嘅話呢，就麻煩你撳個 like、subscribe 埋我呢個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個叮叮鐘，咁啊之後一有新片呢，就會通知你哋噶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